害怕我書包入邊有啲咩嘢。咁我聽日咧就係去飲茶啦，同老師，所以咧我咧就會，不如睇下我聽日會帶啲咩啦。好，首先咧我哋遠啲睇下先，呢度擺嘅就係遮啦。咁聽日有機會落雨咧，所以我都拎咗同埋呢個袋，如果唔係我個袋會濕晒。呢個係 Hello Kitty 嘅遮嚟。OK， 然後咧入邊就好多嘢啦，我可以慢慢同你哋講。OK， 好，我哋睇下先。入邊有我嘅家法紙啦，手冊啦，衫啦，筆袋啦。筆袋我呢個係好簡約，因為我聽日唔使上堂。OK， 好。OK， 好似冇啦。啊，入邊仲有。入邊梗係又有我啲藥膏啊，呢個同埋濕紙巾。咁我咧就會擺喺前面。好，呢度咧就會擺我手錶嘅，呢度有個暗格仔。然後呢度咧，我呢度咧平時咧就呢個就係我嘅蠟筆小新 E 卡士啦。咁咧，我平時咧係會擺喺呢度嘅，呢度嘅。但係今日咧俾人取代咗咧，所以咧就只可以，就只可以咁樣啦。好，入邊有個口罩啦，然後咧咁咧就冇嘢噶啦。仲有隻熊啦，我表姐送嘅。好，咁搞掂啦，所有嘢都搞掂。咁我翻埋個拉鏈咧，咁我咧就 sell 完噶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視頻咧就講完啦，拜拜。